呢個冇有用嘅，幫屋企人剪啊，唔使出街剪㗎啦。自己嗱，仲有一樣係啦，仲有一樣嘢就係唔理佢條界喺邊邊，你都冇理，即係你都係要分咗呢個三角形出嚟先。呢邊擺，最主要係你夾實啲頭髮，冇俾啲頭髮走嚇。最好係一次過剪咗佢啦。你話你隻手驚唔夠長嘅，你都可以分兩次嘅，分兩次只不過要梳多次，要過翻嗰個位咯。最好係一次過啦。好，當我剪完放落嚟嘅時候，你就會見到，斜咗落嚟㗎啦，呢頭髮。仲有少少呢啲位咧，我哋用呢個方法三角形去剪翻佢，可以過嚟望一望嘅。係啦，呢個係長擺嘅，40度啦，大概係呢個位啦。呢度係咪多咗啊？就係需要推出嚟得㗎啦，唔好擺向前40度，梳多次啊，40度向前 ，OK 㗎啦。擺低把梳，呢度接咗佢啦。頭髮就係我睇下呢兩邊係咪一樣長啲頭髮？呢兩邊嚇，同埋我梳出嚟嘅時候，見唔見到手同個頭皮係平衡嘅？係啦，就冇出現咗呢啲喎。呢個就唔係一個長方形，我要嘅係一個長方形。咁你剪咧就唔會錯㗎啦。每一則頭髮你梳出嚟，好，我一示範下先。剪完，到下一部分，咁我到呢個位嘅時候，個頭係圓㗎嘛，唔係每個。你如果驚阻住自己嘅，你可以夾住佢先啊。好，到下邊，分開佢啦。好，你一推出嚟嘅時候，你會見到我頭先剪過嘅嗰條線。咁我個頭皮推出嚟，到呢個位，係咪一個長方形？即係我即係依家嘅意思，即係話咧，我個位置要擺喺呢度啦，唔可以高都唔可以低啦。好，咁我剪咗佢啦，係咪一行就一行？我剪完啦，就再擺低咯。到下邊咯，又係攞一行，好似個西瓜，深綠色、淺綠色。即係 keep 住都係由上至下咁樣。你熟咗之後，你喺邊度攞都得㗎。你每一隻頭髮真係啦。當你未熟嘅時候，當然啦，你要跟翻呢條線去攞咧，咁你就唔會出錯咯。好，都係剔出嚟啦。依家我又低咗啲㗎咯喎，係咪？點解啊？因為我個第二條線去咗呢度㗎喎。